好，同學，我想講下點樣加先。首先，我哋將個新嘅魚絲咧就入落最後嗰個出線位度先。好，咁我叉落去啦。叉落去之後咧，第一步要做嘅嘢就係咧，兩條魚絲保持翻一樣咁長。咁所以咧，你拉兩邊個針，令佢兩邊咧個魚絲一樣咁長。好嗱，留意一樣嘢啦，我哋唔會即刻加新嘢嘅，我哋會喺啱啱最後呢組度咧回一轉線先嘅。新嘅魚絲係要同舊嘅嘢融合咗先至加新嘢嘅。咁所以嗱，你攞起其中一條魚絲，照好似以往咁樣回線，咁回一轉，咁回一轉即係幾多啊？4粒，得唔得？一、二、三、4，好，回晒4粒之後咧，你去翻適當嘅出線位，即係正話剛才個出線位，咁你就可以繼續去加新嘢，繼續穿落去㗎啦，得唔得？